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哋今日嚟咗 Queen Elizabeth Park 啊，睇背景應該知道我哋嚟做咩啦，就係睇櫻花啊。睇櫻花，不過呢，我哋好晏先嚟啊，我哋頭先係6點40幾分先嚟到。哇！我好似好矮嘅小矮人，我想企高啲。係幾高啲啊？係啊，跟住呢，因為呢個先生要返工，6點先放工，咁我哋過到嚟呢已經好晏。雖然仲係有啲微弱嘅光嘅，但係呢就已經天氣唔係幾好。但晏晝嗰陣時呢，超好天氣。可惜我要返工。係我哋而家爭取日落之前嘅最後一個鐘嚟睇一睇櫻花。啱啱呢，我老公話要影合照一張，跟後面呢就有啲人都影緊，好似係 pre-wedding 定唔知係咩嘅 photo 啊，有啲專業攝影師喺度㗎。有專業攝影師咩？算係啦。嗱，跟住呢，後面嗰棵好大棵櫻花啊！我哋呢啲鏡頭嘅捕捉真係好差，你睇我半面大到。唔好意思啊，你老公就唔係好專業啊。係啊，非專業嘅攝影師。冇錯，係而家耷低呢個頭先咁樣，好似唔緊要啦，唔緊要啦。OK，bye。頭先呢，一入公園門口呢，我見到棵白色嘅花，就覺得話，哎，好似有啲似茶花喎。跟住呢，佢就話唔係嚟嘅。咁呢，其實我都唔係好熟㗎，即係揾翻啲專業人士先知。咁我哋咁啱呢，見到一棵呢，個樣有啲似茶花嘅花，咁我哋依家就睇下係唔係啊，zoom 近啲俾大家睇下。好啦，依家我哋唔係光學變焦，人手變焦，係啦。人哋咧睇呢個櫻花，我呢就喺度睇茶花嚇，咁啊認下唔係茶花啦。好啦，其他人呢就睇緊櫻花，我哋又睇緊第啲花啦。呢個係夜合花啊，係夜合花啊。呢個公園都望到好遠，遠少少嗰邊應該係北溫嗰邊嚟嘅。有個海，有條罅海，有船仔，見唔見到隻船仔？係啦，船仔未過海嗰邊呢，就應該係溫哥華嘅單灘嚟。好啦，依家呢，影下鴨鴨公園先。呢個唔係公園，呢個係 pond 啊，duck pond。佢真係唔明白啊！對鴨鴨嚟講，呢個咪公園咯，係咪啊？嗱，每次去到呢啲有野生動物嘅地方咧，都特登要影出嚟俾小雞雞睇。係鴨鴨啊，係鴨鴨啊！我老婆喺呢度附近有一間餐廳叫做全聚德，係食烤鴨嘅。驚唔驚啊？鴨鴨你驚唔驚？驚唔驚？仲快走走啊！走啊！嗱，我哋嘅翻譯咧就係、是，哇！要有嘢食啊，快啲過嚟食啊，快啲過嚟食啊，快啲過嚟食啊！你睇下佢幾可愛啲 apps 游咗上嚟食晚餐。call 馬啦，後面有幾隻鴨鴨都嚟緊啊！哇！隻抽啊，隻抽啊！後面有幾隻鴨鴨嚟緊？邊度啊？喺度啊！係喎，啲 app 腳咁樣前進啊，app 腳咁樣過緊嚟啊！佢哋，你睇下，佢聽到頭先，佢聽到頭先有人講話 app 佢食啊，快啲過嚟 app 上岸啦！上岸啦！上岸啦！但係佢上岸係咪去嗰度呢？喺呢度啊，大哥！唉，影唔到添，好啦，而家佢 app 腳咁行緊過去啦。喂，又一隻 app 腳，唉，zoom 翻開啲先。app 誒 app 幾得意？
好啦，咁啊呢個公園咧都幾好行嘅。咁啊櫻花就唔係好多嚇，但係我中意呢個公園，因為有鴨睇，又有其他花嚇，又大，同埋夠大可以行嚟行去。哎呀，又大面大啊！啊，又面大。下次可唔可以高炒少少等我一陣。好啦，非專業自拍依家終於變翻。算啦，我個面似乎都係咪都咁大，冇乜分別。係係俾翻你。係好啲啦，依家已經係好啲啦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就報告完畢先，一陣間去唔知食啲咩嘅時候再影俾大家睇下嚇。好，拜拜。大家好啊！睇完櫻花啊，唔係都唔係淨櫻花。去完個公園之後呢，我哋又翻到嚟我哋第二個飯堂啦。呢個就係呢間叫咩啊？依家係四季啊！我哋食四季啊！睇下今日我嗌咩啦？嗌咗呢個孜然牛肉啊，仲有呢個蒜蓉豆苗。咁啊，好餓啦！依家幾多點啊？望下先，8點半啦，夜晚都係唔客氣啦，食嘢先。試下呢個，好重口味，大鑊啦，好辣添。呢個豆苗冇乜嘢，你睇呢啲豆苗好大塊啊，一啲都唔苗，不過唔緊要，好食。其實佢哋辣啲啫，但係都好食嘅。OK。咁啊，啱啱發生咗一件 weak 嘅事情，就係頭先呢個孜然牛肉啊，都幾好味，好惹味。不過呢，真係太辣啦。咁啊唔緊要，pack 翻屋企啊慢慢食。咁啊嗌咗一個柱侯牛筋腩，咁啊試下啲牛筋先。哇！正，好味，好腍，牛腩，有少少酥，不過好食。好，就咁，拜。